挑戰性大咯，真係好大。泥質嘅嘢同工人嘅嘢，目前遇到原料嘅問題，所以有啲原料已經係比較缺乏啲少。例如泥啊，冇咁靚嘅泥咗咯，開始少咗咯，就揾第二種代替咯。以前嘅原料就好靚，比如講好似白泥嚟講，士馬玻璃嘅白泥最靚咯，同白針。但係呢家後期嘅一路落嚟都好似冇咗，就比較困難啲少咯。依家用緊都係和風嘅嚟和風白泥啊，比較黃紅啲藍色嘅啦，同埋替片嘅泥啊，分別係有咯。比如好似有啲冇膠質啊，所以我攞種第二種個代替品咯，你藥水嗰啲代替入去咯。年輕嘅一代都冇咩愛入呢一行，好多都話辛苦唔頂得就唔愛做呢行咯。因為比如講農業嚟講，一條農業行啦24粒鐘。冇人去長，佢熱同埋佢嘅火力足夠去平衡佢。有時嚟到唔靚嘅時候，嗰啲齊濕就頭痛啊，就解決佢咯。